星仔咧就應該點講咧？呢個後生仔咧聰明到絕頂嚇，即係聰明過我。講真，佢真係分分鐘揾咗我笨我都唔知嘅，佢真係好叻仔嘅，好厲害嘅。係啊，厲害到邊度咧？厲害到咧，你淨係有時會覺得，咦？整蠱你個呢個小心啊，小心啊！即係成日都要防範啊！係佢好犀利㗎，佢整蠱專家嚟㗎。星仔咧就心地其實好善良嘅，但係咧就佢就比較內心世界啲，佢唔中意好似我咁即係話乜嘢都覺得大哥，係啊多謝，唔該，佢唔中意嘅，佢擺喺心入邊。咁有時咧就好容易俾人誤會啦。你擺喺心度，人哋覺得你高竇啊，係嘛？同埋一個腦咧成日諗嘢。咁你行緊路嘅時候咧，個腦都真係諗緊第二樣嘢。咁突然間好似譬如阿詹叔你叫佢咧，喂阿星仔，可能聽唔到，或者反應遲幾秒。咁你俾出邊嘅人感覺咧，就覺得佢冇禮貌啦，叫啦，哇唔使咁係嘛，星爺啊叫都唔睬，其實就唔係，佢就係因為佢諗緊嘢。